見完 SPA 啦，SPA 話俾我聽，你將佢入邊間房啦。好，咁將要入邊間房咧，大家記住，英國人好中意寫嘢嘅，永遠記住，佢哋點樣都好咧，你每一個流程其實照道理咧係應該嗰間房嘅職員已經 send 咗一封信俾你㗎。嗰封信通常就係咩咧？可能就係 accept 咗你入我哋呢間房啦。不過你而家 on waiting list，如果你已經去到差唔多到頂，即到你，我哋會再通知你。應該點都有一封咁樣嘅信嘅，除非好忙啦，係咪？大家做嘢有時可能英國人亦都有一樣嘢就係有時去跟規矩啫，但係都可以會做漏咗噶嘛，係咪？咁可能就會 miss 咗呢封信咁樣，咁但係大家記住，點都應該有啲嘢 written，或者有人曾經打過電話俾你。如果冇，你打翻去頭先嗰個站 SPA 嗰度問，係應該邊間房？你或者唔係邊間房啊？你應該邊個 pathway？我係 triage 咗去邊個 pathway？咁樣問佢哋咧，佢哋就應該話到俾你聽，同埋我用邊個電話、邊個聯絡方法就可以噶啦。咁評估又係一個太大嘅字嚟啦。評估其實有好多種評估嘅，大部分人淨係會諗做評估就係諗我係咪做 ADHD 啊，係咪做自閉症評估？其實評估任何嘢都係評估。我坐喺度同大家傾偈，我可能都評估緊每個人而家個狀態，或者你又評估緊啊，我呢個人究竟而家做成點？評估係一個好大嘅 term 嚟嘅。如果係 CAMHS 咧，主要分幾類 neurodiversity， 就係頭先我講 ADHD 啊、ASD 啊嗰啲啦。佢哋呢度唔中，佢哋好一個新嘅字啦，佢哋叫 neurodiversity， 或者如果醫生同你講叫 neurodivergence 咁樣啦。咁就第二就係 learning disability 啦，即係同智力有關嘅一啲評估啦。第三就係整體情緒啦 ，mental health、psychology 嗰部分嘅。咁大部分都係呢三種評估。咁頭先問嗰個問題係咩話？咩人做評估？咩人做評估？咁就睇下你嗰間房坐咗個咩人，去派你去入邊間房啦。我先講做 neurodiversity 嘅 assessment 啊，譬如可能你本身入嚟呢個站都係諗住想揾人幫我個仔做自閉症或者 ADHD 評估嘅，咁傾完嗰個分流站啦嚇 SPA 嗰度都覺得係可以喎。咁咧嗱喺呢一間屋做 neurodiversity assessment 咧，喺英國咧，其實同香港一樣，條隊係超級長嘅。咁超級長得嚟，我可以話俾你聽，英國應該仲長過香港。點解咧？因為香港咧做兒童評估呢類型嘅評估咧，係外判，其實唔係外判，其實係我哋係同衛生署合作，醫管局就大部分都唔再做評估噶啦，做治療嘅。有好多我哋香港做得好好嘅一樣嘢咧，就係學前評估。大部分我哋嘅小朋友喺幼稚園，我哋嘅老師喺幼稚園嘅社工已經好早睇到佢係咪可能有呢一個軌跡，係有需要咧，一早6歲前已經喺健康院入邊排咗兒童評估噶啦。咁所以大部分我哋嘅香港小朋友6歲前可能都已經有一個 report， 或者有一啲人可能有個標籤，有個 label 已經做咗，同埋已經有一啲學前嘅服務俾咗佢嘅。但喺英國好唔同。英國咧係大部分，我可以話俾你聽，好多嚟到 CAMHS 做評估嘅咧，都已經差唔多係11歲以後噶啦。點解咧？第一，呢個真係文化嘅差異啊！因為咧，大家如果有小朋友係小學嘅，你就知道呢個小學同中學有幾唔同啦。哇！愉快童年啊！呢度嘅小學係咪啊？冇功課，好開心玩踢波，大部分都係咁樣嘅。所以咧，好多問題都唔係好浮現到出嚟，係真嘅。但係點解香港咁早出現咧？因為幼稚園已經個支筆要揸，話佢小手機唔好啦，但係其實可能係3歲啫喎。話佢坐唔定，其實可能係4歲啫喎。但係成個教育制度啊，令到嗰啲情況係其實我哋有時都會諗。其實佢係好 age appropriate 嘅喎，只不過係個教育令到佢出現咗啲你覺得唔 match 嘅情況嘅啫。咁但係點都好，好容易就啲老師就會，佢響咗個雷達，我即刻轉介去做評估啦，或者做 screening， 做一啲檢測啦。但係呢度咧就鬆好多嘅，因為大部分如果你喺 demand 或者 pressure 比較低嘅情況下咧，
大部分嘅人嘅壓力指數低啲咧，其實都係可以比較自在啲去生活啦，係咪？但係一去到 Year 7就好唔同咯。呢度嘅中學其實就好類似翻香港嘅中學啦，有要求啦，好整齊啦，即係大部分啦嚇。有堂，有功課，有 test 啦，有考試啦，老師會鬧啦，係咪？會有呢度都有寫啊，呢度又會扣 house point 啦，話乜都有啦。開始嗰啲壓力嚟啦，同埋就等於香港嘅小朋友由高班去到1年班，突然間啲問題出現啦，就係嗰個我哋只不過推遲咗6年，而家開始浮出嚟啦。咁咪所以出現好多就係哇，好啦，原來發現佢可能係隱藏咗有啲自閉症傾向喎，或者原來可能係 ADHD 喎。咁去到呢個分流站，佢覺得好啦，我俾你入呢間房，咁點咧？呢度條隊好長啦。第一，因為積咗好多個案啦。第二就係、我哋冇一個叫做衛生署分開兩邊嘅臨床心理學家做嘅，呢度就 CAMS 係包底全部做晒嘅。咁所以呢一隊 Neuro Team 咧，我而家做緊嗰個 Trust 咧，排緊去做呢一啲叫做 Neuro Diversity Assessment 咧。佢哋通常 ADHD 就做埋 ASD 噶啦，香港唔係嘅，有淨做一類咧就某一類。呢度唔係嘅 ，ADHD 加 ASD 兩套一拼一齊做噶啦，都講緊4年啦。我做嘅 Trust 嚇。咁有啲可能好啲，我唔知你哋住嗰啲區或者知道會唔會，但我以我理解唔會有一啲短過1年嘅咯，以我理解。咁講下 Neuro Diversity Assessment 你點做啦？咁主要咧就嚟到我哋入到嗰間房啦 ，Neuro Team 嗰間房嘅人啦嚇，佢哋就會要攞好多學校嘅報告，通常有一啲我叫 Neuro Screening Form。其實一沓 form 就叫俾咗學校啲老師已經填㗎啦。咁我哋會睇佢嘅 feedback 啦。咁我哋會同嗰個細路仔會傾啦，會同家長會傾啦。同埋最重要咧就係我哋會有一啲唔同嘅評估嘅 test 要去做嘅。咁無論係自閉症同 ADHD，我哋都會有一啲 test 去做。呢一個情況係同香港係完全一模一樣，我哋做嘅都係呢一啲嘢。不過香港做嘅 test 同我哋喺英國做嘅係好唔同嘅，或者都幾唔同啦。所以點解有啲家長就話：我拎住個香港嘅 report 過到嚟，點解又要我再排隊要做啊？咁其實我會話俾你聽，其實我哋用緊嘅 test 都好唔同，用緊嘅 test 去同做出嚟結果同其他同年紀嘅年青人比較嘅嗰個 norm 嗰個常模，我哋話都好唔同。所以通常你就算香港做咗啲乜嘢嘢咧，嚟到呢度咧，其實都係要由頭去做過，會係咁樣要求嘅。呢個係嗰間房係要咁樣入，你點都要做過噶啦。而我會講咧，唔係淨係香港同英國分別添，有一啲喺英國自己話我等唔到3年，我出去英國揾英國嘅私家嘅精神科醫生或者 psychologist 做完，我哋一睇個 report， 其實都要再做，因為其實可能用緊嘅嘢都係有啲唔同，都唔定嘅，所以好睇佢用緊啲乜嘢嘢先係最重要咯。咁所以不過呢度有個好處喺英國個包底條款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唔需要一個診斷都可以提供嗰啲叫咩啊 ？adaptation 係啦，有支援嘅，有 SEN 嘅 support 嘅。但係香港咧多數要有個標籤先至可以得到嘅，但係呢度係唔使嘅，只要有需要，學校就呢個係每一個人嘅權利嚟嘅。只要你有需要，或者你覺得嗰個人有落差，佢係主流嗰個情況，你就有權要求我要 support。咁但係個 support 係乜嘅？咁當然學校又會同你傾啊，即係你最好有個評估啦。咁學校梗係會咁同你周旋嘅。但係你記住喺呢一度，絕對係我哋自己嘅權利，我哋唔一定要需要有一個標籤 formal 嘅 diagnosis。其實我都可以要求由同學校傾有 support。咁當然，如果個問題好嚴重嘅，其實你都應該要繼續排住隊攞住支援
嚟慢慢去即係最嬲尾攞晒呢啲 diagnosis 啦，好嘛？好，咁就第二部分通常會做嘅評估就係頭先講好多情緒問題啦，我哋叫 mental health 嘅 assessment， 或者好多 trust 就會叫 initial assessment， 即係第一次你入嗰間房係做一啲情緒健康或者精神健康嗰個評估。咁呢嗰間房嘅 team 個名叫咩咧？頭先如果我叫 neurodevelopmental team，或者有啲唔同嘅地方可能叫另外啲名啦。但係嗰間房係評估嘅房，呢一間係呢一隊 team 嘅咩咧？咁如果係我哋嘅 trust 學叫 getting more help 啦，或者 getting help 啦，仲可以有啲咩咧？有 eating disorder team 啦，可以有如果係一啲可能係喺寄養家庭帶啊，或者有住宿服務嘅一啲即係 child in need 嘅小朋友嘅嗰啲就係一啲叫 ACE team 啦，嗰度係專門做一啲即係喺住即係 foster parent 或者係即係嗰啲叫做咩啊？即係 child in need 啦，係啦，佢哋嗰啲小朋友嘅服務啦。咁有我哋入到呢啲 team 咧，我哋都係會做一個叫 initial assessment 嘅。咁唔同嘅房啦，咁入邊做咩咧？大家睇到啦。都係會同嗰個年青人會傾啦。大部分我哋做喺 camps 見嗰個細路咧，我哋唔係淨係見嗰個細路或者年青人嘅，我哋會希望有啲時間單獨見佢哋。即係如果個 initial assessment，但係我哋都會希望有家長嘅資料去配合，又或者會有啲時間會坐埋一齊，大家一齊有個 feedback 咁樣添嘅。咁所以家長又唔使太擔心就佢淨係見我個仔唔見我喎，除非你個仔講明我唔要。唔要阿爸阿媽同阿爸阿媽一齊見，咁都唔緊要，你可以要求你單獨同嗰個做 initial assessment 嗰個人去講，嗰個 clinician 講，我可唔可以有啲單獨時間去同你傾下咁，係可以嘅，係。咁就我哋會做 outcome measures 啦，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問卷啦。可能通常你未入到嗰間房之前咧，你可能約咗期聽日，你呢幾日就會收到好多 email 就係哇一大紮問卷，或者有條 link 叫你撳入去。叫 True Colours 嗰條 link 就係入邊有唔同嘅 questionnaires， 你要撳填晒你啲背景資料又有啦。Collateral 就係我哋會揾學校傾啦，會問你哋啦，問家長啦、照顧者啦，跟住通常咧做完呢一啲嗰一節嘅 initial assessment 咧，大概你預個半鐘度啦，係啦，我哋就會第二步就係我哋會即刻同我哋自己個團隊，我哋自己隊 team 有唔同嘅人，即係譬如如果我去做嘅，我係 psychologist， 嗰日嗰隊 team 咧就應該會有 nurse 啦，可能有社工啦，有埋 admin 嘅人啦，有醫生啦，大家就會即刻去傾，我哋會傾晒每一個新嘅個案嘅呢個 case，究竟我哋覺得係乜嘢，我哋俾咩診斷，俾咩 impression 佢，同埋我哋覺得應該俾個咩 care plan 佢，我哋用 care plan 呢個字嘅，就係其實即係個建議或者個 treatment plan 啦。咁以我理解，大部分 camps 嘅唔同房嘅做法都係唔係一個人決定晒所有嗰個年青人嘅 plan 嘅。呢度同香港有啲唔同，香港係我哋以前做，我係話你咁，我就覺得你係咁噶啦。但係呢度咩都係 team approach 㗎。乜嘢都係唔係一個人嘅決定嚟㗎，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聽到嗰個 camps 嗰人同你講，我哋要去 MDT 就係個跨專業團體會議，就係去同佢啲同事傾完，大家一齊 agree 嘅呢一個 plan 咯，好唔好啊？呢個係好重要嘅，呢個其實係好㗎，因為一個人去睇一個年青人，有時可能有偏差，或者因為我係 psychologist，我忽略咗佢有啲其他需要都唔定，但係如果咩都喺個 MDT 度傾完咧，其實係好好多㗎咯。咁呢個係大家要理解啦個流程。咁就好似頭先講啦，即係究竟嗰間房決定接唔接嗱？你而家入到房咗，唔代表入完房之後佢繼續話俾你聽，我哋有 treatment 俾你個。可能入完房之後，我哋都會話你唔 meet 我哋個 threshold 啊，我哋嗰條嗰個服務嗰間房可以用呢間房嗰個準則啊，咁我都係會請翻你出去離開我呢間屋添嘅，都係有機會係咁噶嚇。咁個原則就係頭先我講，因為我哋主要咧每一間房咧都有唔同嘅準則嘅。例如果我而家做嗰個 team 咧就係 Getting More Help 咧，佢哋就係專門做
中度至嚴重嘅情緒或者精神健康問題。咁如果嚟嗰啲係一啲我哋叫做係輕度至中度嘅咧，就唔係我哋隊 team 啦。不過無論你到唔到我哋，因為你永遠唔知我哋嗰條界喺邊噶嘛，係我哋自己入邊嘅人知嘅啫嘛。唔緊要，我哋係有責任咧。做完之後你得咁，我聽你個 plan 係咩啦？就算你唔到我呢條界，我有責任要話俾你聽，你跟住我建議你去做啲乜嘅。因為頭先我都講啦，呢個好唔多唔同房嘅概念，我呢間房唔配合唔到你個仔仔女女嘅需要啫。其實我知道可能係隔離房係啱你嘅，我就有責任轉介你，我幫你 transfer 去隔離房。跟住我呢個都係個 plan 嘅一部分，即係例如話俾你聽，呢啲其實原來你唔適合，你應該係隔離房，你同唔同意？你同意，我幫你做轉介，咁就我幫你做轉介 internal 嘅 referral 啦，你就唔使自己再搞任何嘢。又或者其實我會發覺呢啲嘢全部我哋咁多間房都唔會俾到你，你應該係例如去學校，或者你應該係要去 family support service， 我都有責任要幫你。我哋叫 signposting， 即係我俾資料你自己去揾啦，又或者我幫你做 professional referral，professional referral 就係我轉介你翻去社區某一啲服務啦，又或者就係我幫你同學校搭咗個路開會。我哋叫 professional liaison， 我要同你 liaise， 我幫你講，因為我做完呢個評估噶嘛，我覺得你係應該學校要 offer 呢啲俾你噶嘛，我係應該，我哋就有一部分嘢開一啲叫做 professional meeting， 就係我哋同學校傾呢個人，我哋見完啦，我哋覺得佢唔係 camps， 應該係學校俾啲乜嘢，因為我哋知道學校可以 offer 啲乜嘛，咁就通常都冇問題，咁就容易過你哋自己又再，又唔知點啊，離開咗間屋，我又去邊間屋咧，咁所以咧。個簡單啲就係入得呢間屋，就算你留得起嗰間房，咁咪佢話你咪留咯，係咪？佢俾咩俾你，你咪做咯。就算佢話你入呢間房唔啱你，記住你哋係可以要求話問佢，其實我應該去邊間房，邊個 pathway 啱我，有冇 pathway 啱我。就算呢度呢間屋唔啱我 camps 唔啱我，學校有咩可以咩咧？佢哋係有責任要幫你諗晒全個 plan 嘅。